澳门一个男仔接受口腔咽拭子采样的时候吞了段拭子棒，经治理之后已经出院。澳门政府认为事件不构成医疗事故。由驻澳门记者王维之报道。一名七岁男仔星期二上午由家人带到氹仔北安客运码头检测站，工作人员用口腔咽拭子取样。男仔挣扎的时候不小心咬断拭子棒，吞下长大约三厘米的拭子棒末端。男仔话有轻微喉咙痛，送到仁伯爵综合医院，经口腔同胃镜检查冇发现异物或者其他异常，胸片亦都正常，之后已经恢复进食，冇任何不适，即晚出院。澳门政府话，儿童心智未成熟，咬断拭子棒是较常见的意外，必须在家长陪同同安抚之下，才能够进行口咽拭子取样。佢咬断咗支棍，是一个即系我哋可以叫做预期会出现的一个并发症嚟嘅，就所以就好难去话一定是一个医疗事故。表面嚟睇就暂时唔系，因为其实呢段时间啦，就本澳。就不論是我哋衛生局啦，又或者係中檢嘅一啲醫療人員咧，都係日以繼夜咁樣，為咗我哋滿足我哋市民嘅需要咧，都做咗好多大量嘅核酸檢測嘅工作。咁如果我哋即係當佢做咗二十幾萬嘅一個人次嘅一個檢測工作，出現咗一個我哋認為係可能出現嘅一個並發症嘅時候咧，我哋又歸咎於佢係一個醫療事故嘅話咧，咁我諗其實亦都係未必係公道。目前澳門有三個病毒核酸檢測站，眾藝館呢個站主要為長者、中小學生及幼兒、殘疾或者特殊病患者提供預約服務。當局亦都會因應實際嘅預約需求嚟陸續開放俾其他有需要嘅人。無線電視駐澳門記者王惠芝報導。